呢咩嚟㗎？話俾姑姐聽喂，呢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呢啲喂，話俾姑姐聽，教佢讀喂。W，咦點解？咦點解佢有 X 喺後邊嘅？吳嘉賢有 X 喺後邊嘅，有 X 喺後邊嘅，你話俾姑姐聽點讀啊？佢唔識讀㗎，點讀啊佢？點讀啊？去食嘢咯喎！喂。買單車咩你係嘛？邊個買俾你㗎單車？吳嘉賢，喂，邊個買俾你㗎單車？邊個買俾你嘅單車？有人揸去行去，吳嘉賢，好，翻嚟先，翻學先啦，翻學先呢啲，整亂晒唔得㗎。